同爸爸咧煮一個咧碎肉榨菜豆腐，同大家分享下嘅。食材方面有葱，我哋先用2-3條葱咧切成葱花，然後咧就放喺個碟嗰度先。另外就攞少少豬腩切薄啲，咁我哋揀嘅豬腩咧就稍為瘦啲。因為淨係瘦肉咧，佢個口感咧，你就會覺得硬。咁切完薄薄地咧，我哋就斬幾下佢，咁佢然後咧就會變成咗碎肉㗎啦。咁再放喺個碗嗰度，然後我哋攞一盒嫩嘅豆腐。開咗佢，我哋咧就可以避乾水佢。喺豆腐嘅中間，我哋片開一半，然後就喺上邊向住上高咁樣切落去，轉下個豆腐個方向，繼續打橫切，咁然後就會變咗一粒粒㗎啦。之後我哋就放上個碟度，就俾一包榨菜放喺個碗度先。榨菜方面呢，佢有一種辣同唔辣嘅，隨你自己鍾意。然後我哋就燒滾啲油佢。當啲個油滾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放啲碎肉落去。大約煮到8-9成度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哋一陣呢就仲會再連埋啲豆腐煮嘅，所以唔使一下炒到佢10成。之後呢就放一羹豆瓣醬，連隨啲肉一齊咁煮下佢，然後呢就再放埋啲榨菜。就再撈下佢咁，煮下佢喺個鑊度，跟住就放嗰個豆腐落去，就煮下佢，連隨嗰啲梳士啊，等佢出味啲，就俾少少水落去。當佢啲豆腐同埋嗰啲材料一齊煮滾咗之後，再俾少少蠔油，大約1匙羹嘅蠔油，再俾1匙羹嘅豉油，再煮滾佢。咁之後呢，等佢滾啦，我哋就預備放生粉，將佢芡埋返佢。放生粉嘅時候，我哋慢慢落，唔使一下落咁多。等佢嗰個糊水呢埋咗，同咗啲嘢凝結咗嘅時候，差唔多。咁我哋呢就可以預備就上碟㗎啦。再俾少少麻油。等佢好味啲，上咗碟之後呢，我哋呢可以俾少少蔥花，咁呢就呢個碎肉榨菜豆腐係咪好易整呢？希望你哋大家都鍾意呢個餸，下個禮拜再見。